，1400準備。4號2倍，一開閘嘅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快嘅馬，中間位置有呢只呢，就係旺財生輝、飛霹靂啦、永神區係紫色衫嘅，內欄歡樂小子，中檔仲有當代沙皇啊，咁啊再喺外邊慣性福星啊，帶咗第7位啦，內欄呢，黃衫橙色帽呢，仲有旅遊仁義啦，中間位置係巨無霸，出邊黃衫紅帽呢，就金絲叻將3搭有遮擋啊，後啲嘅馬仲有呢隻幸運名區專興響尾4。尾3龍城福將呢，就一路頂住白色衫位隻貝連利啊，咁啊再後多少嘅馬匹就彪形勇漢啊，過800米飛霹靂帶頭跑啊，第2位嘅馬永神區，再喺外邊慣性福星內欄第4呢，就歡樂小子啊，跟住個中檔第5位紅衫2倍大熱門就旺財生輝啊，再後邊嘅馬旅遊仁義橙色帽內欄嘅大約第6嘅，再喺中檔當代沙皇啊，咁啊再喺外邊嘅位置呢，就金絲叻將一路都仲有遮擋噶，後啲嘅馬幸運名區巨無霸專興揈到最出白衫呢，仲有貝連利。兜到最後直路啦，前面慣性福星透出啊，中間追緊上嚟歡樂小子啊，咁啊再見到中檔位置仲有永神區，外邊追緊就旺財生輝，最出位置就金絲叻將，最後100米歡樂小子鬥緊埋邊慣性福星啊，咁啊再見到內欄攝上嚟仲有巨無霸，外邊係旺財生輝同埋金絲叻將，接近終點啦，慣性福星騎落去咧，都仲有佔先咗1個身位贏馬，第2名旺財生輝埋邊巨無霸，出邊金絲叻將幸運名區咧就跑得接近㗎，咁啊結果呢場賽事呢，呢隻慣性福星食少少班底喺呢度爆冷喎，歡樂小子以為都一定有，但係斷晒翻嚟，旺財生輝搶翻個第2、第3巨無霸，金絲叻將要影相。哇！蔡約翰今日啲馬都唔係講少啊嚇，呢一隻喎係咯，旺財生輝啊，第2嘅啫，第3好近喎，入邊巨無霸，出邊金絲叻將。上啦，可能要係咯。嗰隻幸運名區都追到，住嗰隻幸運名區都已經第5啦，係。蔡約翰啊，今日啊。